你估佢哋想㗎？又係 wrong timing。大佬，我清純啫，唔係代表我 naive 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就決定去讀 law 啦。點解揀 law 呢？原因就係因為法律呢，就有啲白紙黑字寫得好清楚嘅條文，最緊要呢，仲有啲邏輯理論做基礎啊嘛，係咪先？我嚟頂住你哋啲謬論同埋班謬理啊！咁啊，讀緊法律嘅時候呢，就已經好多人問我啦。讀完就仲多人問我，究竟法律係咩呢？嗱，從字面解釋非常之簡單。法字點寫啊？水去。我第一日翻學，我阿 Sir 就咁教我啦。法字水去啊，所以第時唔好嫌我哋貴啊嚇。哎呀，嚟大家明啦，係嘛？嗱，跟住呢，應用呢就仲容易。點樣呢？因為法律其實最講呢就係應用啦。其實應用好簡單㗎咋。例如係嗱，有一晚有一個麻甩佬啊，唔係一個男子咁呢，就唔知點解呢，飲多兩杯撞下呢，就撞咗去中環蘭桂坊啦。咁跟住呢，又唔知點解佢咁好彩又撞到條女，即係嗰個女子呢，就好似我咁索嘅。咁跟住呢，但係佢呢，就步履飄忽啦，又兩眼迷茫喎。咁啊，梗係飲多兩杯啦。跟住唔覺意砰一聲呢，就撞咗埋個男人度啦。咁當個男人以為兩佢嘅情投意合啊，情到濃時嘅時候，就梗係要 stop 啦。點解？大家有冇睇報紙㗎？好多時候男人都係咁樣舐嘢嘅啫。咁所以呢，就唔係去七仔，所以呢，就要即刻喺個攞個手機出嚟 download 個免責誓詞 Apps 係啦，跟住呢，就要照住讀咯噃。2012年5月26日0時38分，本人喺呢個蘭桂坊悲經門口啊嚇，謹此宣誓。嗱，陳淑莊小姐，你是否願意與你對面之男子，即係本人啦嚇？嗱，唔好摸住，唔好捉住先嚇，講埋先。係啦，就咧同我咧就發生呢個高度親密性接觸咧，就真係大家一般人理解嗰啲叫做嗰啲一夜情啊嚇。咁跟住咧就事後咧就無論咧是否收貨啦、呻笨啦或者抌心口咧，一律不得追究啊嚇。跟住咧各歸原位，各為其主，你中意點就點啦。但係總而言之咧就係直到永遠啊，啱啊，冇錯啦。不過你都知啦，法律唔係萬能噶嘛，係咪先？講咗就梗係可以唔算數啦，連白紙黑字寫咗呢，都可以當時運高睇唔到咯，係嘛？好似基本法咁樣，夠寫得好清楚啦。人大根本唔需要，亦都唔應該釋法，但係又唔知點解佢又好中意釋喎，釋完一次仲唔夠，仲要釋兩次啦、3次啦、4次啦，仲話想釋埋第5次添啊！咁不過咁，法律呢又唔係萬能嘅，有法律又唔係代表人哋會唔犯法，係咪先？有法律一樣可以有強姦㗎，係咪先？所以呢，我哋一定要學識保護自己，係嘛？有起事上嚟，第一樣嘢俾人搞呢，第一樣嘢就梗係講唔好啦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瞄準許要害，狠狠咁樣企穩先，伸佢一腳。嗱，2003年咯，當我哋嘅政府搞到香港錯無可錯，亦到香港人到忍無可忍嘅時候，我哋就幾十萬人上街，瞄準佢要害，狠狠咁樣再伸佢一腳啊！哇，嗰種痛快呢，就即刻喚醒咗我身體裏面嘅嗰一種本能，而係一種好澎湃嘅感覺。而我係一個咁感情豐富嘅女人，唯一可以釋放嘅地方，當然就係舞台。所以呢，我就加入咗東宮西宮啦，仲做埋咗小嘟後。而呢一嘟呢，簡直就好似八達通咁樣，嘟俾我識咗余若薇啦，嘟仲入埋黨添啦，再嘟入埋區議會啦，嘟仲入埋立法會添。咁不過呢，立法會呢就唔係講少嘅，立法會呢就日日開會，就好似場球賽咁啦。熒光幕右攻咗呢就係民主派，左攻右嘅你就會見到呢就係建制派啦，同埋呢高官聯合隊啦。嗱，擋喺你前面嗰啲咩人啊？嗱，當然呢就唔會係碧咸啊、斯朗啊、卡卡同埋費托嗰啲啦。擋喺你前面嗰啲最前排嗰個呢就係呢個巴曲頭嘅詹培忠啦。跟住壓陣嘅呢就有，冇錯啦。壓陣嘅咧就有劉華，唔係錯咗，江華，即係最近你見到做封面嗰個都唔係啊，係劉江華。哎呀，跟住仲有間唔時又送個曾蔭權俾你啦，再間唔時啲咧就有一個永遠都唔會講大話嘅黃宜宏啦，啱唔啱啊？仲有個啱
啱你哋入場嗰個鐘數咧，即係阿寶 baby 咧，係嘛？咁跟住再超級間唔時咯，咪送得個霍老爺得過你嘆咯。知唔知最後生個係邊個啊？估唔到咧，你而家以為係我啦，唔係啊，係陳克勤啊！係啊，咁我梗係寧願係李克勤，甚至係李克強啦，啱唔啱啊？Try my best 喎 ，Oh no！ 哎呀，咁不過咧，仲要記住啊，成功幫你哋爭取北極有企鵝，知唔知啊？唉，真係呢樣嘢真係唔好忘記啊，好難噶嘛，成功爭取係嘛？嗰啲。而家興最先跟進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唉，真係好複雜嘅，真係好犀利嘅，成日都有創意啊，係嘛？不過咧，你哋以為議會內咧就有攻防戰啫，其實議會外咧都好多攻防戰嘅喎。你估係乜嘢？大家有冇聽過潛水電話？大家知唔知咩叫舊嘅卡式機嗰啲短卷帶聲？你有冇聽過啊？冇咧。我同我啲助理傾電話咧，成日都遇到啲咁嘅情況啊！知唔知有冇睇《竊聽風雲》啊？明啦係嘛？有睇《竊聽風雲》嗰啲嗱，有一日咧咁，我打電話翻去就同阿 Michelle 講啦。Michelle 啊，一陣間咧我翻嚟開會，麻煩你咧幫我預備啲。阿 Michelle 等一陣我會。阿 Michelle 嗰個幾老花。我唔係講笑啊！我係真係陣陣都聽到呢啲咁嘅捲帶聲㗎。但係如果喺捲帶之後你收咗線，你又可以即刻打得通嘅話咧，嗰個電話跟住就唔會有潛水聲，亦都唔會有隔膜㗎啦。嗱，如果你哋想試下嘅話，得閒打個電話俾我，你就會聽到咧有一層好厚嘅膜咧遮住我哋㗎。我唔係講笑啊！但係最近我仲聽到一個更加離奇嘅故仔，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啊！我呢個同事咧係冇學過特異功能嘅。有一日，佢望住個 mon。當佢雙手完全離開鍵盤，亦都同時間離開 mouse 嘅時候，佢居然見到個 cursor 一路喐到去個 folder 嗰度，咁就開咗啦。哇！似唔似細個我哋玩嘅碟仙？我唔係講笑啊！我聽完都好驚啊，老細，喂，係咪先？嗱，但係咧，大家要諗下啦，呢一隻手。究竟係嚟自邊一度嘅呢？我諗啊諗，突然之間就俾我諗起啦！大家有冇睇過《歡樂今宵》嘅《幻海奇情》啊？嗱，冇睇過呢，係你哋見識少啊，同年紀冇關嚇，唔該。知唔知最出名嘅係邊一套啊？點啊？哎，勁啊！琴晚嗰場都係答得出，Oh good 啊！嗱，就係呢個西字啦，係真係咩？港島西啦，梗係嘛？哎呀，就係呢一隻鬼手，佢唔單止識得玩碟仙，佢仲可以令到你屋企裏邊無端端多咗10幾20個人，但係又同你唔同姓，你又從來都未見過佢㗎。仲有啊，大家再諗下，鬼手之餘，佢都係一隻神手。男士唔好隨便笑啊！點解佢係神手呢？因為佢係手握生死大權，佢可以令到你英年早逝，但係亦都可以令到人鹹魚翻生嘅。所以生又係佢，神又係佢，鬼又係佢。嗱，你睇下葉劉啦、羅範啦、夢熊大師緊，係嘛？啊，翻生啊嘛！玩下手，整一個復仇者關注，早得過你嘆啊！嗰陣時你哋真係慢慢嘆啊，係咪先？嗱，不過講起夢熊大師咧，大家千祈唔好睇小佢，玩下手咧，政府開個新嘅局長俾佢做，你估係咩局？流浮山飯局局長啦，梗係。嗱，到期時咧，佢就可以學下周一嶽局長咁，得閒出嚟唱下歌，籌下款啦，麻煩你。為你縱情意，淚乾了，再懷念往事，心中有約誓永難移，期望有日相會時，人在旅途灑淚時，也忘不了你。
名先，一陣間再翻出嚟，拜拜。呢啲時候咯，梗係出嚟睇下啲遲到係嘛，快啲入去點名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快啲點名啊！一陣間過咗15分鐘留咗會咧，又話我哋拉布噶啦，明唔明啊？嗰陣時應該賴你哋拉布喎，做乜遲到入嚟啊？係咪先？嗱，聽講話今日落好大雨喎，有冇打電話俾秘書處啊？我哋應該遲啲開啦，唔係打電話俾票房啦。我哋開遲15分鐘會唔會好啲呢？唔好啦，不如抄下啦，開夠遲翻30分鐘到呢，可能仲 good 喎，係嘛？係嘛？得唔得啫？咦？呢位先生孭住背囊喎，裏面擠住咩啊？係咪東鐵壞咗車啊？哎呀，有冇帶毛筆啊？有冇啊？9宮格子有冇帶餐單先？嗱，最緊要就係咩呢？浪漫啊嘛，啱唔啱啊？最緊要浪漫，係咪餐單都可以浪漫？我真係覺得好勁啦。不過最緊要呢一輪最紅嗰句係咩啊？翻嚟就喐。